椒鹽蛇骨蛇呢個咧係紅燒乳鴿，好苦。苦呢啲叫咩啊？苦盡甘來。它其實佢其實有啲嚼勁啊。有啊，有雞有鵝有豬肚雞乜都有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卓信節安家頻道主持人 Suki。我係阿 Lam。Hello，Suki。凍啊哇，好凍啊！今日落住雨啊！哇，咁凍天氣，中午時候食啲乜嘢好啊？梗係食羊肉啦。羊肉啊！今日捐窿捐罅咧，帶大家唔食羊肉啊！咁我哋睇下呢一間農莊。呢間農莊咧係我哋中山排行第一㗎。咁我睇下有咩食先。喂，嗰度咩啊？龍鳳龜煲啊！皮片生食蟲草花蒸，喂，龍鳳咧，龍即係咩啊？哇，呢啲啊，龍係咩啊？龍係蛇肉。蛇啊！哦，哇，蛇啊，敢唔敢食啊？蛇就係雞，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蛇敢唔敢食啊？其實我未食過蛇。啊，冬天唔一定食羊啊，可以食蛇㗎，再加上今年係咩年啊？蛇年啊！哇，蛇年係咪有避忌唔可以食蛇？梗唔係啦，食。你睇下我上年龍年我食咗龍蝦啊，業績嘭嘭聲啊！今年食蛇年啊，飛起啦！飛起啦！我真係好凍喎今日。有啲凍啊今日。哇！呢間店係我哋同事咧都係極力推薦嘅。哇！佢呢啲係應該係頭先嗰個龍係咪啊？甲魚呢個就龜咯，係咯，頭先嗰個龍鳳龜應該就係呢個係咩魚嚟㗎？呢個鯇魚咯，應該係鯇魚啊！想食脆肉鯇喎。哇！呢個環境都 OK 喎，你睇下。有露天有入邊嘅，哇乜都有得食。嗱睇下呢度先，呢個係咩啊？就係嗰個蛇啊！蛇之歷史。蛇歷史啊！哇！而且佢有好多種整法。好多整法啊！啊椒鹽啦、炆啦，呢個唔識，呢個就蛇羹啦，呢個都唔識。呢個就拆骨，應該係嗰啲打邊爐嗰啲。你睇下，哇！歷史食蛇嘅傳統可以去申請世界文化遺產啦！啊！呢度有蛇羹食呢個，呢個應該係椒鹽吧？呢個椒鹽上邊拆上邊反骨蛇，呢個港式美極蛇，哇！啲名都好好聽。食咗蛇就臉色不同啊！臉色不同。係睇下佢哋點咗乜嘢先。哇！呢度有個雞食嘅，有雞有鵝，龜有雞有鵝有豬肚雞乜都有啊！哇！乳鴿啊，中餐一定要食乳鴿。據說每一隻乳鴿咧可以飛得出中山嘅，哇！咁其實我哋已經點好晒。點好餸啊 ，David？ 阿莊，點好餸啦？哇！哇！好正喎！即係影張相啦，好嘛？哇！要影張相，哇！介紹下呢個，呢個係菜品咯。呢個係椒鹽啊，椒鹽蛇骨蛇，呢個咧係紅燒乳鴿。呢個咧蛇血炒飯，呢個咧就係龍鳳煲，係啦，就係蛇冇腰龜。哇！今日呢個蛇係咩蛇啊？呢個蛇係水律蛇啊！佢呢邊仲有飯鏟頭炒，呢個膽汁啊！膽汁攞嚟做咩啊？攞嚟飲㗎。可以有個斷川貝啊！斷川貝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汁嚟㗎，唔夠再加，哦，呢個老細啊，呢個苦唔苦啊？苦唔苦啊？冇甘㗎，哇！未試過，要試下。幾好飲啊！即係你黑潤喉嘅，哇！佢呢個好多餸喎。今日真係，哇！天氣凍啦，真係凍，我冇諗到3月份都唔得，都係再要影得張。食呢個蛋飽完之後流鼻血啊！流鼻血，正。我哋係咪要整啖試下先啊？食有冇咩講究食㗎？啲蛇膽水係嘛？係咪飲咗？可以食㗎啦。係飲咗呢個先再食其他嘢？定係？係啊，呢個都可以啊。哦，試下。我哋試下先。好金㗎，好金嘅。你試下。睇下有幾少啦。得啦得啊！試飲。試下先啦。蛇膽水啊！你睇下，哇！我唔聽。唔得，頂唔順啊！呢個味道。頂唔順啊！頂唔順。濕水嘅啦。喺 David 嗰度。哇！回甘係嘛？回甘嘅回甘，唔係，哇！飲落去咧係苦嘅，但係咧
我意思。就係甘嘅回甘嘅，其實係回甘啊。我知道啊，但係可以吞落去入嘴嘅嗰一瞬間好苦，有啲好似我人生就咁苦嘅感覺。係牛馬都係咁樣㗎啦。啊，先苦後甜啊！呢啲仲叫 OK，仲 OK。 OK 嘅，先苦後甜。咁我哋試下嗰個乳鴿先啦嚇，好嚟中山咧。呢個就係雖然今日主題係食蛇，但係咧乳鴿咧都係我哋呢一個重中之重。可以食一個乳鴿先。我呢個乳鴿爆唔爆汁啊？試下咯，其實我未食過呢間，但係咧，我哋壯哥咧就極力推薦係呢一間話係中山嘅美食排行榜第一名，農家菜第一，農家菜第一，但係真係好甘啊！回甘依家都仲甘。好苦，苦呢啲叫咩啊？苦盡甘來，先苦後甜，其實後邊都係有少少回甘啊，甜味。係啊，試下呢個乳鴿先，呢個乳鴿得唔得？睇下同三鄉啊、坦洲啊嗰啲乳鴿有咩唔同？呢邊係市區嘅乳鴿，可能市區咧啲乳鴿又貴啲，同啲樓價一樣，但係啲配套又成熟啲咯。因為我哋今日啱啱影完咧，嗰個盤咧都 OK 嘅，喺呢邊附近都係市區嚟㗎。展鋭江耀灣都係喺呢邊附近嘅，即係記得留意 Suki 嘅新片啊，嗰個 OK 嘅。哇，試下呢個乳鴿皮先。哇，呢個好食喎！記唔記得啊？哇，爆汁㗎！哇，啲汁水都幾正啊！我食先啊！哇，呢個我覺得好食過煲煲店嗰個。你覺得？好食過，汁水多啲，好嫩啊！都好食。好似係嘛？即係反而我喺珠海食啲乳鴿咧，就係嗰啲柴啊，有啲呢啲有汁水啊！你睇下，明顯係有汁水，好嫩。哇！你睇我食幾塊，哇，好食到，可能都係肚餓，但係咧真係好食。啲飯係咩飯？哦，蛇血飯。蛇血炒飯。做咩先食飯啊？我覺得呢個椒鹽蛇應該都係真係幾好食。你試下。中間啲係蛇皮嚟㗎嘛？咁啊試下嗰個蛇嗰個。呢個係咩湯嚟㗎？我唔係呢個我嗌嘅上湯菜，因為依家健康均衡，我用筷子夾一嚿試下。得嘅，我用手都好食。用手套食，我用 OK。焦香。哦，佢有骨㗎。蛇有骨嘅喎。原來蛇係有骨嘅，我以為係嗰啲好似黃鱔咁軟賴賴咁。因為我第一次食蛇，但係 OK 嘅。椒鹽，但係佢唔係話特別脆。但係 OK 嘅，呢啲味道可以。炒飯最尾食飯。我食咗啲，未開爐係咪中間嗰個？停咗。OK 嘅，係魚皮，唔係魚皮，蛇皮。佢其實有啲嚼勁啊。有啊，同因為食過中間嗰度有，因為同其他嘅有啲唔同。蛇羹都好正嘅，蛇羹糊，係咯，我哋呢條係三斤重，然之後水律蛇，整咗兩種做法，係嘛？係兩種做法，當然啦，養殖嘅啦，唔係野生嘅啊。OK 喎。好食。一個咁大嚿我都未食晒。試下
試下中間呢煲啦，好嘛？好啊，開下火啊咁石岐呢邊其實都有好多啲農莊喎，呢附近。蛇膽水你哋飲晒啦？你冇飲過？哇！試下呢飲埋呢啖。個沙姜豬手，我最中意。金金地，我試下佢個蛇血飯，好香啊！蛇血炒飯啊，我都係第一次食。哇！今日佢好多第一次咧，貢獻咗俾呢間餐廳。我都要試下。咁其實我覺得應該食唔到咩蛇嘅味道啊，呢個飯應該。因為你唔知道蛇係咩味道，係咩味因為你第一次食。但係咧，你食落去咧係好食嘅，係 yummy yummy 嘅。Yummy 啊！因為好似咧，好多人未上過嚟呢個中山呢邊住，唔知道慣唔慣啦。咁啊，其實咧都係要嘗試下嘅，因為咧依家交通啊、啲食嘢啊都係好方便嘅，其實都可以試下。再加上講緊咧，依家啲樓價平啊，依家我哋講緊頭先我哋拍嗰個片係幾錢啊？嗰個樓13蚊均價。13,000就可以攞低嘅，而且仲要係中山嘅石岐主城區，仲有地鐵喎。有地鐵係啊仲有地鐵同埋三寶咧，三寶喺隔離。係今年嘅8月份。又開啊！係啦。都好抵嘅。佢有興趣咧，翻嚟呢邊退休啊、自住嘅都可以試下我哋呢個主城區住下，食又方便啦。幾多嘢食啊？其實翻去都方便嘅，因為行呢個深中通道啦，或者係港珠澳大橋啊。係啊，其實都係講緊1小時大灣區生活圈。係咯，頂籠啊多半個鐘都係個半鐘啫嘛。但係個半鐘話食又平，住又平，乜都正啲啊！好食。佢呢個蛇血炒飯真係食唔到咩蛇嘅味道定係我唔知道蛇。但係香咯，係好香咯。你同其他普通炒飯唔同。好味。好食嗰啲牛血炒。係，我都覺得。牛血炒飯。幫我攞張紙巾唔該。咁我哋啱先介紹嗰個樓盤咧，佢其實係有一個賣即係低首期。哦，係啊，低首期。佢而家75,000蚊可以上車啦。75,000蚊。而且佢啲交樓標準都係幾高下嘅。係啦。即係記得去睇我哋上一條片啦，阿 Suki 拍嗰條，就話我依家聽完咧，我都想買多間喺呢邊。你咁多物業啦。低調。試下中間嗰個。要撈下佢喎，即係有雞。Baby， 你嚟。係喎，佢好似俾 Baby 咧，Baby 順手啲喺嗰邊。你個撈下個雞啊，同埋蛇啊，哇，好正！呢個係咩嚟㗎？應該蛇皮咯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就先試下個蛇。有手套啊？應該唔使。好硬啊！好似係喎。落湯啊！學湯。好硬。得唔得？唔可以。係硬啊！係熱啊！戴翻個手套。個皮好硬。哇！呢啲果園雞到嚟。哦 ，thank you。呢個果園雞嚟嘅係走地雞啊！我哋俗稱走地雞、果園走地雞啊。佢呢個雞好大嚿啊！睇起身。自己養㗎嘛呢啲雞。好肥。香港食唔到呢啲雞啊！真係啊！我用手套啦。食完覺得
未食完而家，真係冇介紹上，唔怪得佢可以喺呢個排行榜排第一。好啱咯，好韌，好脆啊，好爽口啊！原來蛇係咁爽口喎，佢呢啲口感係我第一次感冇覺。之前冇諗到嘅嗱，，同啲鱔有啲似，但係啲鱔咧又冇咁韌，冇咁脆。OK 嘅。半天吃不下來，有啲韌，就係個皮，但係入邊啲肉咧就係 OK 嘅。因為食蛇先聞唔到啊，所以用手套揸住食。好，再試下。你啱啱係咪冇食呢個啊？我食咗啦，蛇皮未食。唔係，我食嗰個椒鹽蛇皮。我哋再加啲汁落去，我都要試下。攞碗汁要倒啲落去，係倒晒落去，哇！濃湯啊，濃汁啊，好似椒鹽好食啲，椒鹽好食啲。各有口味咯，睇翻個人口味。食會挨近原味多啲。呢個呢個煲會食出入味啲，係啊係啊係啊。 OK，呢個就冚咗啲味，就冇乜嘢。但都正。我食翻個魚夾，魚夾好食。你最中意個豬手喎，食咗未食咗啦？OK 嘛？ ，OK。中規中矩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呢個餸喺邊度食好似都差唔多。係，因為主打佢唔係呢樣餸，嗯中句咧就已經係最好嘅評價。我要試下雞，整嚿雞髀食下咯。哇！真係好鬼死大嚿。哇！我哋嚟得比較晏，算剩得我哋自己啦。2點鐘，因為大陸咧，佢2點鐘咧就唔開嘅啲餐廳。我哋啱啱嚟，差唔多1點，呢度都坐滿晒，夠晒。試埋嚿雞，同啲觀眾講下，睇下啲雞 O 唔 OK？呢個雞好好食，好似啊，佢又唔柴啊。嗱，試埋啲菜，食埋條菜，睇下菜 O 唔 OK？菜係咪自己種㗎？唔知喎，呢度我應該都係啦，後邊都咁多空地，應該都係自己種嘅菜，唔係佢嘅都係攞人哋嘅貨，都係人哋種，都係種嘅。個菜我點嘅，我試下淋唔淋。呢個雞好食喎，陣間要食食多2嚿。走地雞真係 OK，即係如果你唔食蛇，因為有啲人咧唔食蛇嘅，嚟呢度咧可以點雞煲啦、鵝煲啦，其他都 OK 嘅。只不過我哋都未食過蛇，今日咧就試下食蛇。再加上係蛇年啊，希望大家零舍不同。零舍不同，開張暴富。啲菜都係還好。
咁啊，全部試咗一輪啊，都同觀眾講得差唔多啦。咁就接落嚟咧，我哋就要放肆咁樣去食啦。去食啦。咁就有興趣咧，想了解樓盤資訊嘅咧，或者想了解更多咧啲美食嘅咧，咁都可以諮詢我哋，因為我哋又中意乜嘢捐窿捐罅去揾嘢食啊，揾啲靚樓俾大家啊咁樣嘅。咁啊，有咩需要咧就可以揾 Suki 啦嚇。好，咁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中意個 channel 嘅咧，幫我點翻個 like，撳翻個訂閱，share出去俾更加多嘅朋友、同學、親戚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飲杯先，飲杯先，飲杯，係啦。啊，都冇水喎。嚟啦，斟少少咯。飲杯，多謝飲杯，啊，飲翻杯同大家講聲再見。咁可以持續關注翻我哋嘅節目。係啦。好，都祝大家咧蛇年行大行大運，運。拜拜。拜拜。